一次先好唔好啊？唱俾姐姐聽好嘛？好，1、2、3。有隻雀仔跌落水，跌落水，大聲啲，跌落水。有隻雀仔跌落水，被水沖去。哇，好叻喎！小朋友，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先啦，人哋啊，大家好嘢！咁啊，好啦，小朋友你都識唱咯喎，係咪啊？跟住咧，阿師姐姐咧就會教你哋做一啲動作噶咯喎。好啦，睇邊個小朋友最叻？咩？做咩嚟？誒，細佬你去咗邊啊？翻返嚟先好冇？開住。係啊，落水咧，個跌字嗰陣咧就要踎翻。跌字，踎翻，踎翻。係啦，我一個啦，係咪呀？大。好啦，起翻身先啦，可以。起翻身先。係啦。咁咧，當咧最後咧，姐姐話咧，被水沖去個去字喎，我哋一齊咧跳一跳好唔好啊？跳一跳嚟咯喎，跳先。係啦。係啦，得啦，咁我哋做一下喎，一下。之後我哋做一下。係啦，咁我哋開始咯喎，姐姐係咪啊？係啦喎，1、2，做咩踎喺度嘅？我哋企起身先，企起身先，睇下。企起身。